呢個係新零件 Denko 10664牌子係40蚊，曳牌子。幫落個 Delta 唔同牌子嘅 shower Delta 咁就除呢個啦，輪到現在就要對準呢個零件。呢度有個轉嘴，呢度有個轉嘴嘅。咁啊，其他啲工具喺呢度啦。呢個 Allen wrench 32/2，除個 Allen nut 喺呢個手掣嗰度釘住咗入邊嘅。呢個新零件啦，所以喺呢邊左邊嘅。咁點樣除呢？喺 YouTube 度咁樣熬兩下就出咗啦，試下啦。一路熬一路掹啦。呢度有得叫嘅，你可以叫。呢個 flat head 唔得。佢上落左右熬佢出嚟。一嚿 well 喺入邊呢度有冇爛？喺入邊有冇爛咧？冇乜嘢要換噶啦，就換呢個落去咯。將呢個對準呢個三角形，呢度有個三角。係用個手得唔得？就先係呢邊㗎，較長呢度先嚟㗎，呢度先㗎，呢個三角形到呢邊，對準嘅先。左右兩右轉，左右轉，左右回，左右轉右回。OK，手都得㗎啦。OK，搞掂啦。